哋去完亞蘇火山口啦，咁樣咧，而家咧就亞蘇火山口其實喺嗰度啫，就過咗嚟呢度草千里呢度，都有1000里咁多嘅草嘅。咁樣咧呢度咧就有啲馬喺下面，佢哋係馬啊，啲異樣你睇佢哋每一個馬都有每一隻馬有一格嘢㗎，而啲耳你睇下佢哋係草千里，有1000里咁多嘅草嘅。咁夏天嘅時候就係綠色啦，聽聞係啊。咁而家咧就變咗黃色啦。嗱，你睇下嗰度幾大隻字寫住馬馬馬馬馬馬，好啦，我哋呢度落去啦。頭先導遊哥哥講話，我哋其實可以行嗰座山。係啊，但我就決定咗唔行座山。導遊哥哥話會抌低我哋喺度1粒鐘，等我哋行上咗山度，係唔會行上去嘅，黐線嘅。凍到喊，我哋 work 下啲馬先。呢啲就係喺咧遊步園嗰度拉人哋行路啲馬啦，陰公豬。佢會俾人切嚟食嘅咧？唔知啊，佢哋老咗之後就可能會俾人切，唔知可唔可以摸噶咧？係啊，好得意啊！佢哋食完嘢啦。佢大馬，佢哋好開心，佢哋可以喺草千里嗰度食草，得意啊，好肥啊，唔肥啲就食唔到嘢嘅，唔肥啲就唔可以拉100個肥婆行山。佢哋而家食緊地嗰啲飼料嘅陰公豬，其實嗰啲係火山灰嚟嘅，傻豬傻馬。會唔會呢啲就係隔離鋪頭嗰啲馬刺？可能係。佢馬刺啊，陰公，我哋刺佢咯。我我哋唔會食馬㗎，馬係人類嘅朋友嚟嘅。啲馬喺度放羊。係啊，啲馬行路。係馬。係人類嘅朋友嚟嘅，我哋唔可以食佢㗎。我哋同佢一齊行路。係媽媽，哇，好大啊！係咯。好大。佢話喎，好啦，我哋行落去。好喂食啊！嗰啲馬，草咯。呢度好有型。冇乜電靜啦，陰公。感覺好內蒙咯，唔知點解嘅，即係有一堆草，有少少水，跟住就有一堆馬咁樣。嗱，有個傻仔追住隻馬，但係其實嗰度好多屎㗎，傻豬嚟嘅，唔會理佢嘅，傻的媽。我哋有個湖，其實嗱，你睇呢度幾多啲 horse shit， 就 horse shit 啦。好啦，完啦，完。